食咗大概1個月，上磅1兩啦。哇，真係就咁輕咗5磅喎，內臟脂肪由10跌到去8.5，終於符合標準啦。個身體嘅代謝循環同埋腸胃嘅消化咧都好咗，排便咧都順暢咗，而且唔會搞肚痛，將嗰啲千年嘅宿便咧都清得乾乾淨淨。咁咧其實五青排毒咧喺外國都流行咗好多年㗎啦，不過咧你嫌自己打汁咧又花時間咧又多功夫，呢一款咧五青習慣五青汁咧就係你嘅懶人首選啦。一包咧就有齊苦瓜、西芹、青椒、青瓜、青蘋果、蘆薈同埋綠茶，促進代謝循環、正腸排毒、減肚腩，仲可以過埋三高添。如果咧你懶得沖粉飲嘅咧，其實仲有呢款五青丸可以揀嘅，有攝袋包實保存，隨身攜帶非常之方便，而且咧佢細細粒好容易吞，每日空肚食2至3粒，同樣都做到五青排毒嘅效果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去萬寧門市或者正品嘅官網買嚟試下啦。